好啦，而家身處 Whitsunday 嘅 Whitehaven Beach，其實尋晚嚟過㗎啦，不過尋晚就黃昏時段嚟啦。咁而家就早上食完早餐就嚟咗個島啦。咁你睇下個沙灘先啦，咁就啲沙好白好滑嘅，睇睇個全景。好啦，水係好清好清嘅，近岸嘅地方尤其是好清澈嘅，令我諗起 Fraser Island 上面嘅 Lake Mackenzie 啦。我去睇下啲水啦。好啦，近岸嘅地方咧就非常之清澈嘅，咁亦都可以睇得出少少唔同層次嘅藍色啦，靚嘅。好啦，睇睇成個沙灘，咁個沙灘都好長好大嘅。咁由於冇乜人啦，頭先就嘗試咗人生第一次裸泳同埋裸曬嘅。咁就暫時嚟講，澳洲應該都第一次係咁樣做嘅啫，我。咁啊，影一啲裸照嘅剪影啦，太陽之下。好，再會了，拜拜。